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高快自由飛行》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今年先新開嘅清遠長隆啦嚇。呢個長隆位於清遠嘅，咁就今年先新開嘅，咁所以我哋率先過嚟啊嚇。咁都見到啦，非常之多人嘅嚇。咁就今年先新開啊，咁所以我哋率先過嚟就喺佢哋嗰個長隆清遠長隆嘅動物園啦，同埋呢一間長頸鹿酒店嘅。咁就中意我喺度嘅小心你同出去收咁嚟俾啦，記得開埋個 YouTube 中嘅唱先啦，事不宜遲，馬上開。呢度出嚟咧有一個觀景台嘅。咁咧呢度咧，或者喺前面出嚟都得。大堂呢度一出到嚟咧，有長頸鹿睇啊！因為長頸鹿酒店啦，咁所以呢度出面咧就有長頸鹿啦，仲有斑馬，啲長頸鹿喺呢度。咁我哋趁即係等緊 check in 嗰陣時咧，因為仲 check 緊 in 啊嚇，咁所以趁依家等緊嗰陣時，我哋等緊攞房嗰陣時，我哋就行一行附近先。呢度咧就有一個有啲手信店啦，長頸鹿主題嘅一啲商品店啦嚇。咁另外咧，佢就頭先 check in 嗰度咧就係城堡區。咁呢度咧就係另外一個區域嚟嘅，佢就分咗唔同區域嘅。呢度就係搭 lift 啦、上房嗰啲啦嚇。咁就依家一路行前去啦。咁呢度都見到啦，佢有呢一個溫泉樂園啦、森林溫泉樂園啦。咁不過唔知係咩嚟嘅，佢即係唔知佢真係溫泉定係可能熱水定係泳池嚟嘅咧，就唔知啦嚇。咁就依度上前去，就我哋依家就睇一睇呢一個手信店先，長頸鹿主題嘅手信店啊嚇。咁 check in 排隊嗰陣時，佢俾咗本小冊子啦。咁就主要咧係講翻一啲園區嘅探索啊，有一啲嘅活動啊等等啦，可以俾你去探索呢度嘅酒店嘅。咁完咗之後咧，佢如果你揾晒啲地方嘅話，佢會即係有啲優惠券嘅餐飲優惠券咁。不過我哋唔喺呢度用餐，咁所以咧都可以用嚟留念都可以嘅嚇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由於我哋即係依家未有房嘅關係啦，咁所以我哋依家咧就等待有房。咁就依家咧我哋去咗個野生動物園先，因為佢呢一個動物園咧就清遠長隆呢個野生動物園收6點鐘啊夜晚，咁所以我哋要早啲去。咁另外咧，酒店呢度咧出嚟咧都有啲遊戲機可以玩，咁就都係俾大家係娛樂下啦，當下。咁就依家我哋去咗動物園先。好，咁我哋啱啱就已經入咗嚟啦。咁就呢個係清遠長隆動物園嘅一個地圖嚇，就入去。我哋咧先至過嚟睇呢個英雄谷劇場表演嚟。是的，沒有錯，說的就是他們小棕熊。那今天小棕熊帶來的第一項比賽項目就是爬樹，也是成功的獲取了武裝上方的美食。那不要着急，馬上進行第2輪比棕熊，分別是小卷和大頭。來。
家咧就搭呢一個清遠嘅火車，就睇一啲動物大遷徙啊，佢話咁就依家去搭火車。咁呢一個火車咧，即係睇呢一個動物大遷徙嘅火車咧，都要等大概1個鐘先排到入嚟呢個火車嘅等候區。咁就都係咁嘅啦，如果因為都算係新開啊嘛，咁佢廣告都係講呢個火車。乘坐清远长龙蒸汽火车穿越大非洲哦，这开屏是非常好看的哦，白孔雀是非常有没有朱红色的小帽子呢？黑珍珠，他们两个生下了2只非常可爱的长颈鹿宝宝。一个叫高高，一个叫圆圆。清远长隆长颈鹿城堡主题酒店就是以他们一家为原型打造的哟。在这一群大象里面，我们可以看到有一只非常非常小的小象宝宝，它的名字叫做壮壮，是2020年，它是猫头鹰中的一个小可类动物，其中深受当地人。下一个，它的名字叫做太阳追尾鹦鹉，因为它的羽毛颜色与太阳的颜色非常相像，因此和它宝宝哦。刚刚前面看到的是他们的爸爸妈妈。哦，爸爸妈妈。它叫非洲赤猴，是因为它生活在非洲赤道附近。是的，我们可以在一些赤猴妈妈身边，或者是身上看到有赤猴坦克，还有一个4号宝宝。其中有6只是由同一个妈妈生下的，它的名字叫做石美。普通的犀牛一生只会生屁虫哦。最高点可以俯瞰我们整个长隆的全貌哦。那在我们的狮王摩天轮下面会有一个狮王餐厅，在狮王餐厅旁边会有一个狮王山。在我们火车前进右手边方向，从远处向我们奔跑而来的，他们就是我们的非洲大草原迁徙大部队。一种有着黑白2色的，它的名字叫做斑马；另外一种呢，它的名字叫做角马，也叫黑。臨走又係㗎啦，一定咧就要過嚟手信店行一行，就睇一睇有啲咩可以帶翻屋企啦。咁就我哋終於都去完呢一個新開嘅清遠呢一個動物園啦。咁就整體上嚟講咧，都算係乾淨企理啦，都算舒適嘅，同埋都比較大啊嚇。佢個面積可能係新開嘅關係啦，都算即係好噶。咁就都多嘢玩啦嚇。咁就依家咧，我哋就去食晚飯。咁因為我哋諗住咧，因為我哋即係頭先嚟嗰陣時啊，咁就寄存咗行李喺酒店度。另外已經叫咗酒店幫我哋留咗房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
依家去咗食晚飯先，咁轉頭咧我哋就會再翻酒店去攞房嚇，咁就依家去食晚飯。咁今晚咧就食清遠嘅一啲比較著名啲嘅嘢食嚇，就晚餐嘅。就係食一個清遠嘅雞啊，清遠雞。咁就依家我哋去咗嗰間餐廳度先啊，咁都係喺附近㗎咋嚇。咁就到咗台再同大家。咁今日講到嘅呢一個酒店有啲遊戲機嗰啲就係位於呢一度，佢就喺最低嗰一層嘅，咁就有好多遊戲機啦，可以俾你啲住客喺度玩嘅，咁都幾好嘅嚇。今晚咧我哋就係食呢一間啊嚇。就係食呢一個清遠雞啊！呢個係位於一個鄉村入面。咁呢度咧都幾靚下嘅。咁呢度都有好多餐廳啦。整體講咧都幾靚啊！佢個成個呢一間就我哋今晚食嘅。呢間就係我哋今晚食嘅餐廳啦。就係食一個清遠雞啊！咁我哋都喺呢度附近周圍行一行，影下相先。魚池咧都有啲魚喺度啦。咁就都幾靚嘅嚇，呢間餐廳都幾適合打下卡嘅出嚟。咁去呢度咧，餐廳食嘢嘅地方就入嚟食一個清遠雞啦嚇。咁因為咧每個即係酒店入面每間房咧，如果你有每間房咧，佢就會送3個幣俾你，就可以喺呢個遊戲機呢度咧就去玩啦嚇。就好多都係要投幣嘅，就好多 game 都係投1個幣嘅啫。咁就佢送咗3個幣啊嚇，每間房就快脆同大家做咗個 room tour 先啦。呢度玄關位一入到嚟就係醫務間，呢度咧就係嗰個淋浴間啦、企缸、洗手盤啦，呢個係坐廁，跟住呢度有啲杯啦，俾個4支水非常之好。呢個咧就係今晚間房啦，長頸鹿主題嘅，有部電視啦。呢度有得俾小朋友玩，咁就另外有梳化，2杯雙人床嚟嘅，咁就整體上嚟講咧都 OK 嘅嚇，咁啲枕頭都夠多啊，咁就睇下個景先，黑掹掹通常都睇唔到，咁呢個景咧就望出去出面呢度真係冇乜特別，望出去馬路，咁就今晚 room tour 嚟到呢度先，咁就聽朝自助早餐再見。Day 2。咁多位早晨啦，咁依家咧就係第2朝早啦嚇，咁就係亦都係今日第3日啦，行程最後1日啦。咁今日亦都係要即係搭翻高鐵咧，就翻香港噶啦嚇。咁所以咧，依家我哋咧朝早，咁我哋先食咗個呢個酒店入面嘅自助早餐先，咁就 let's go。食完呢一個自助早餐之後呢，依家呢，我哋就要出嚟，我哋琴日所講到嘅，就係近距離咁樣睇呢一個長頸鹿啊、啲動物啊咁樣樣。就出口嗰度呢，有條通道嘅，就沿住行出嚟就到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終於都翻嚟呢一個清遠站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依家咧就準備離開啦，就翻香港。咁我哋今日咧嘅清遠3日2夜嘅之旅亦都嚟到此完畢啦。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呢條嘅影片同埋旅程，中意嘅話呢條嘅 share 3力，再嚟 share 3好嘅，佢咪咧記得喺埋個 YouTube 中間搶先睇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